OK，大家好，我係關業同會計師，歡迎大家嚟參加 JTech Software 2025，今日第10堂課。軟件公司咧就仲未趕得快，我哋去到 training，所以而家係現炒現賣。關生去把啲原嚟嘅 training 再加啲上去，變成咗就 more complicated 咁樣，咁就阿 Chris 喺度，Chris 我俾你做 co-host。嗯，嗯，co-host。OK，好，我哋今日快啲講，講完有時間，如果唔係 recording very good。OK，首先我講俾大家聽，呢堂課咧其實係第8堂課，點知係第幾堂課咧？最後個 number 係乜嘢？就係個第幾堂課。喺個基礎上，我增加啲嘢，我改咗啦。嗱，原嚟咧就係兩公婆冇小朋友噶，淨係有先生12萬嘅呢度本嚟，咁跟住有太太就做 consulting，本嚟就咁。咁如果你想具體點做呢兩度嗰啲嘢咧，去到第8堂課。咁跟住咧喺呢個基礎上，嗱呢度兩公婆咁基本嘅上喺呢度打，但呢個唔再講啦嚇。跟住佢哋兩個小朋友係新加入去噶，呢全部都係 make up information。呢個係細嘅2歲，嗯，呢個 due diligence。君太，你喺度聽，一陣間 Gavin 同你幫你手。嗱，我想你學哇，你唔學咁點幫到咁我手啊？快啲嚟學。嗱，呢個咧就 due diligence。嗯，呢個嘅情況有啲要改翻大啲唔得，因為佢嗰度寫父母係50歲喎。呢個要當改翻大啲。嗱，咁另外咧另外一個女呢，我叫 Nancy 啊，19歲，OK。咁咧讀緊大學，讀大學就算去到離開加州讀書咧，都當喺屋企噶。咁當然佢可以選擇自己獨立報稅，亦都可以同爹哋一齊報稅，媽咪一齊報稅。OK。咁跟住咧，仲有一樣嘢，佢俾自交稅，呢個上一個第8都有嘅。咁自雇就上一次打咗你做嘅，OK。今日又加多咩呢？出租物業，出租物業去到 Schedule E 嗰度，E 嚟 Elephant 嗰度，喺嘅第二個 tab income，最頂嘅左邊就 self-employed 自雇，再落嚟 E 嗰度。嗱，喺呢度呢間屋係邊個人擁有？有時先生，有時太太，有時兩個都做。我哋係同人報稅啫，人哋係點，我哋照打，唔好問咁多，咪唔好問點解。OK，有啲人咧，雖然兩個結婚，但係啲物業啊啲嘢咧唔一定係共同擁有嘅。佢哋點決定由佢哋嘅事，我哋照住人哋 paperwork 去做。OK，嗱我中意咧就寫一個 E1。
E 就係 Schedule E。咁啊，佢如果有第二間屋就 E2，第三間屋 E3，咁啊容易記啲。OK，咁我喺呢度寫咗 E1，跟住下低呢個一樣咁樣。咁到時 show 落去咧，個稅表容易啲。嗱，佢呢度佢需要做啲有冇 pay 啲錢俾人哋1099嘅。嗱，呢個人有，並且出咗1099，幾多錢需要出1099呢？600蚊或者以上。比如你請裝修師傅裝修，600蚊或者以上一個人。咁如果兩個人加埋600蚊，咁就唔一定。咁唔一定出零九九，可唔可以出？係可以嘅。咁你要嗌佢填個 W9。OK，呢個咧啱啱買嘅，1月6號先買呢間屋。咁當然，當佢淨係第一年買嘅話，呢度就肯定冇。但係假如係以前不嬲買開租開，但係佢啱啱轉過嚟我哋呢度報稅啦，呢度有時如果加佢收入高嘅時候咧，佢啲 loss carry over 咧，你就要喺呢度打噶。如果唔係咧，你鬧咗噶。咁呢個咧就係個出租物業可唔可以再減多另外20% 叫 QBI Qualified Business Income？呢個17年新稅法加落去嘅。Big and Beautiful 嗰度咧又 confirm 咗繼續可以。咁你有個 requirement 嘅，要睇過幾多個 hour。如果佢哋係有超過一個物業，佢可以把佢 group together，group together 着數啲喎。即係就算一間屋都唔 qualify 咧，有兩間屋加埋一齊嘅 total hour 教咁都得㗎。嗱，喺呢個過程中，你請人幫你管理嗰啲時間，管理嗰啲人幫你做呢啲時間都算喺入邊。OK，具體點 qualify 咧，係唔係今日講嘅嘢？嗱，而家咧今日淨係講佢 qualify 就 yes，就攞多20%，no 就冇。OK，呢個情況而家係 yes。上邊有3個 tab，呢個 property 咧啱我做緊。第二個 tab 咧就收入支出，第三個 tab 咧就係梗係上年係已經租開嘅，咁呢個有嘅數，咁到時有得比較。咁如果你兩個年比較相差得好遠咧，你要問一個點解會咁？會唔會客仔忘記咗搞錯咗？會唔會少咗個零？咁你要即係如果好離譜，或者佢可能就租下，有人走咗係嚟先再租翻第二個，咁中間有一橛撐咗，咁就空咗一橛，所以個租金少啲。即係凡係你兩年比較同一類嘢嘅相差太大咧，都要問一問點解。嗯哼，嗯好啦，咁呢個係4000蚊一個月咁樣租出呢個，咁我哋咁照數計就365日就4,48000，咁啊再計翻呢個數除翻365日再乘翻嘅5日呢個數100零蚊一日。嗯，減咗呢個就係佢今年即係頭5日你未擁有啊嘛，1月6號你先擁有啊嘛，即係嗯哼，1月1號至1月5號係啊舊屋啦擁有。到時嗰個人要報稅，報5日嘅收租嘅啫，即係賣俾你嗰個人，你係新嘅 owner，OK，咁咧，所以咧你係一共得幾多日咧？360日，就唔係365日。嗯哼，咁呢啲咧，佢自己 portion 冇用，全部係淨係出租嘅啫。嗱，物業咧有3種，一租翻嚟自己住，喺 Schedule A、ABC 嘅 A，我上一次咪講咗，係。如果買翻嚟俾人哋租俾人哋用，叫做 E。如果買翻嚟自己又唔用，又唔租俾人哋用，跟住咧就想望佢升值，有時裝修，有時冇裝修，咁嗰種叫 flip。喺邊度 report 咧？就喺 Schedule E，好似買股票咁。但嘅前提咧，自己又冇住過，亦都冇俾人租俾人住過，就係有啲人裝修過，有啲人冇裝修過，就係希望佢升值噶嘛。咁俗稱叫 flip property。OK，但你 flip 得太多咧，稅局就會整到你 Schedule E 㗎。
喺一年之間，你比如 flip 好多間啦，Schedule D 咧就冇自雇稅，Schedule C 咧就要俾自雇稅，Schedule D 係着數啲，但你 flip 得太多，同時咧佢當你 in a business flip houses，咁所以咧你要即係睇個情況。如果一年之間咁 flip 嚟 flip 去都係嗰一間半間，咁通常都係 Schedule D。今日係 Schedule E 嚟 elephant。我講緊如果係 flip house 喺呢度，同買賣股票咁樣，不如順便講埋貓肉。喂，而家佢先生咧買兩隻股票，比如佢呢間走去你賣咗咁嘅，當然冇間叫原因嘅，即係你咩嘅嗱？佢如果買入嗰陣時咧係1月8號2020年，咁跟住咧25年賣咗去，OK，25年賣咗去咧，佢係8月8號2025賣咗出去，咁就超過一年啦，係咪？咁你話長期，因為佢賣咗1萬蚊，佢當初係買入8000蚊，咁咪賺咗2000蚊。你需唔需要寫 long term short term 咧？其實有固定嘅日子，你唔寫佢都識做噶。嗱，呢度嗰個8000蚊係已經喺個 schedule B 嗰度，109個 B 嗰度。唔該攞啲水嚟咯，你有啲唔得。你頭先打個一字咧，點解喺嗰度打個一字嘅？喺1099B 嗰度。好，一陣間我未聽，嗯，等我搞掂我個喉嚨先。可能花旗參茶好啲喎。係啊，而家冇咧，好似有啊，不過我啲客仔好似俾咗我，唔知去咗邊嘅。好似有，喺我房你花旗參茶包。有啊，喺我房入邊有，我嚟。喺你知唔知喺邊？喺我房入邊咪有個 cabinet 嘅，鐵箱嘅上邊，真係有人送咗。上一次我生日有人送咗花旗參。我揾到你阿 Gavin 仲知我你講咩呢？我個房入邊嗰啲鐵箱嗰度上邊頂嗰度咯。嗱1099，嗱佢問我想 show 個版俾你睇。嗱嗰個表咧就叫做1099B，見到嘛？嗱，嗯哼，係。因為嗰個 B example 咁嘅樣噶，咁嘅樣嘅，就俾你睇。你哋去到每年咧，啲股票行咪俾張1099B俾你噶，咁嘅樣噶。OK，咁咧1099B入邊咧，佢會講咩聽？有冇花旗參？唔係花旗參，係咪茶先？得掂當掂。高麗參葉噶嘛？講笑啦，唔一樣。咪睇，喂，你咬死頸。問一問，高麗人參茶得唔得噶？咩噶？補噶。補噶。唔係啊。得唔得？啊？高麗人參係補就補補，噶，係咯。補噶。你而家要清熱啊，唔花旗參真係係咩？高麗參係補噶，補噶得。嘅，好嘅，係啦，攞嘅，咁咪我有一樣嘢包啱嘅，喺個雪櫃入邊有念慈菴千倍蓓膏，最頂嗰啲㗎。呢隻係高麗參嚟㗎，我聽老婆有發達啦，聽你講冇錯。你而家同我喺雪櫃頂嗰度，雪櫃頂格念慈菴千倍蓓膏，嗱呢度喺呢度，佢呢度講㗎。咁其實咧，除咗呢個表之外咧，佢有啲 form 長㗎。佢講俾你聽咧，已經講定俾你聽係長期仲短期噶嘛。咁另外呢個 cost basis 寫好晒喺呢度，即係呢度啊，喺一嗰度啊，升唔去 IS 噶啦，升咗 IS 噶啦。即係其實另外咧，幾年前咧 IS require 咗凡係 investment company 啦，
喂，好似食乜嘢咁甜嘅話，大佬啊，嗯，好似飲水咁樣飲，人哋食一斤嘅咋。老話有情飲水飽冇錯，知道先算啦。嗯，得嗱呢個即係其實簡單嚟講，有冇上咗 IS 啊？如果應該上咗。一就係上咗，OK，一嗰啲上咗嘅，嗱呢度 IS 已經有啦，有呢個嘅，OK 喺呢度一就上咗嘅，嗯而 B 二咧就未上噶，三咧連1099B 都冇嘅，比如你把自己私人嗰啲嘢賣咗出去，即係唔係股票嘅，咁咪冇咯。嗯嗯，咁啦。咁因為幾年前咧，as a require 啲股票行把啲 detail send 咗去，as 連 detail send 埋晒，所以咧我哋而家做會計師好啲，唔使detail 噶，唔使一隻一隻股票，我 Apple 幾多乜乜咁樣，你就把個1099嘅總數、短期嗰個、長期嗰個同埋所有咩嘅嗰個咧咁做得噶啦。即係嘅意思咧，你唔需要咁樣，然後跟住咧，你呢度分分鐘咧就係 various 嘅，因為點解咧？佢唔係，但係咧呢個軟件好得意喎，ending 唔可以 various，咁你就要攞最後嗰日，OK？如果你試一隻 ending various 咧嘅軟件出嚟，印咗碎表出嚟，E5 唔過。即係換言之咧，喺呢個軟件入邊，最後嘅 day of show 咧，一定要係有2025咧出現。OK，咁你要正人咁，咁咧，嗱呢啲全部短期嘅，咁你今次咧就要寫住啦，短期仲係長期啦，因為上邊有 various 嘅冇 day 啊嘛。嗱，咁你要揾嗰個嗱喺呢度而家長期，咁你就喺呢間公司入邊，嗱呢間公司嘅有個 EIN number。嗱，IS 咧就跟住呢個 investment company 嘅 EIN number 加埋你嘅公卡，就升晒上去。到時咧，你報完稅之後，IS 咧就用嗰啲數嚟同你對，用電腦對嘅，唔係人對嘅。咁佢嗰個 investment company 咧，係咪即係譬如你而家係 for Charles Walk example 啊，啦？咁啊即係 Charles Walk 啊，TD Walk 啦，哦，OK，就唔係嗰個股票嗰間，唔係話 Tesla 啊嗰啲股票。乜嘢？音響啊，音響嗱，你要咁樣，要兩個，你刪咗其中一個，即係個音，即係而家係你兩個好嘅，嚟。你要想聽一個好咯，你一定要把其中一個刪咗。嗱，我刪呢個，你講嘅嘢嚟睇，聽唔聽到啊？聽到。嗯，OK 得。咁你而家咧股票嗱呢個就長期噶，係咁樣。嗱，跟住咧我就整個短期俾你睇。嗱，最冤枉嘅短期咧就咁咯，你睇啦，有啲人咧炒股票啦，真係哦睇咯，double click 呢個，但係呢個人係炒股 day trading 啦。要買100萬，咁咧有人咧本嚟20萬蝕嘅，第假日咧呢個人咧就喺場合炒嚟炒去啦，有40萬係屈銷嘅話咧，你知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嗱，本嚟咧賣咗100萬，當初買入120萬，蝕咗20萬，咪
但係其中有40萬嘅船咧係 what sell 賣出嗰日，翻轉頭30日，當日同埋之後30日，一共60日之中，你買入同一隻股票。比如你賣出一隻股票，假設係 ABC 股票，ABC 呢隻股票賣出蝕，但係你賣出禁制之前嘅30日有買入，哪怕一股，你會搞到蝕嗰度冇得扣稅，睇咯，睇幾冤枉咯。呢個係 short term，OK，都有 cost basis。我想問啊，幾多日或者幾多個月先屬於 long term？ 1年零1日以上，超過1週年。OK，嗱，好，嗱睇下咯，睇呢個咯。嗱，賣出係100萬，買入係120萬，咁啊擺喺度明蝕咗20萬啦，咪？而家咧賣出100萬，買入20萬，120萬，但係其中有40萬 what sales 咧，唔單止冇得蝕20萬，仲賺20萬啊，仲要俾稅啊，陰公嘛？賣股票蝕咗，帳面上蝕咗20萬，你仲要俾20萬嘅 income tax 啊？你話哪怕佢係因為一隻，即係譬如佢賣咗，跟住佢短期第28日就買翻一隻嗰隻股，咁就變成全部都變成 what sell？係啊，同嗰一隻股票，唔係使到你成個 account，嗰隻哦股票， ，OK，嗰一隻，OK，即嗰係譬如隻股票嘅蝕錢，嗰隻股，OK，票嘅蝕錢。哦，我知道點解哦，因為呢兩個電視機相同嘅音量。哦，呢個係咁樣，嗰隻股票係講一隻一隻嘅。嗱，好，佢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唔係你話事，唔係會計師話事噶。你收到嘅時候，股票行已經同你整咗個 what sales 出嚟噶啦，即係個意思係啊，咧佢，知道，即係個意思咧，股票行已經同你 send 咗 to us 噶啦，咁你有冇得走噶？我試過之前試過唔緊要，唔好試咗咁多就得。冇啦，試過，試過唔緊要。令我正話呢個欄咧，都唔係噶。你以為有冇搞錯啊？喺我20幾年生涯之中，有過呢個欄咧，喺呢度最後帳面上蝕五六十萬，最後賺70-80萬啊！咁咪陰公啊！帳面上蝕五十幾萬，最後帳面上賺60-70萬啊！因為佢全部成日咁 day trading 炒啊，炒入邊咧好多嘅蝕錢咧，全部都冇得，都係變咗 what sales 啊！咁樣但係如果佢 day trader，佢要攞咗個，我知道有一個叫做 day trader 嘅 status，咁會唔佢又未去到嗰會好啲咧？個位呢，係啦，佢又未咁嗰啲就佢又未麻煩，去到J trader 嗰個位，嗯，你喺嗱夾中間。OK，得好，今日唔講咁多，因為咧我哋最重要咧就係順便講埋呢個嘅啫。最重要咧就係 rental 咧，好多同行都買 rental 有物業嘅時候咧，咁呢入邊咧呢啲開支正常嘅開支咁啦，因為佢打年通常咧都會啲開支呢個 mortgage interest。嗱，出租物業唔會有75萬嗰個 limitation 嘅，出租物業入邊無論幾多錢嘅 mortgage interest 都可以1分錢都照扣噶。OK，mortgage interest 唔係公屋嘅總和，1098表嘅。OK，1098入邊入嘅。OK，地稅。咁嗱，見得到蝕咗2萬1，咁呢2萬1咧，見唔見得到去到上邊拉21蝕2萬1，但去到26得個零啊？咩意思啊？咩意思啊？係個意思就話唔准扣。今年冇得扣，因為你嘅總收入係差唔多接近30萬，只要超過15萬以上兩公婆咧，就唔可以當年扣，叫做 past loss activity， 就要留翻低 carry over 下年扣。簡單嚟講，有得蝕
咁如果下年佢嘅收入又係咁高咧，繼續 carry 我 over，就基啊，去到賣屋嗰陣時，去到買跟住就個總數一次過扣晒。我舊年有個客人咧，佢10幾年一路 carry over，嗯入邊有好幾十萬去賣屋嗰陣時咧，嗯一次過。咁所以咧，佢話賣屋嗰陣時，賣完嗰陣時咧，笑到佢咔咔聲笑，之後揾翻好多錢翻嚟，因為佢即刻個幾廿萬，即喺10幾年入咧，過咗幾廿萬全部一次過扣晒。佢佢呢個好奇怪喎，即係你嗰啲譬如股票嗰啲或者其他 loss，起碼都俾你扣3000蚊啦，係咪？佢連3000蚊都冇得俾你扣喎，呢個個 力 law 我同你係去報稅，我哋唔係國會議員，亦都唔係總統。嗱，我哋而家係 respect the law，我 respect the law，the law 係咁講，我哋解釋咁樣，我哋應該教我哋啲客人咧就係 according to the law 咁做，咁你咧嗯你就唔好去踩界，你唔好過界嗱。比如人哋 what sell 個 rule 係咁，咁你跟住 what sell 個 rule，咁你撳掣賣之前。翻眼睇下過去30日有冇買入，如果有嗯哼留 hold 一 hold，等到過31日之後先買嘅，買入或者賣出。咁跟住咧，當日冇買 mark 低，以後30日冇買，即係話我哋係冇權去改個 law 嘅，我哋 respect the law，但係我哋教啲客人咧跟住個 law legally 咁樣合法省稅。OK，呢個就係我哋要可以做，應該要做嘅嘢。明白。嗱，咁樣爭好遠噶。我而家上一次我正話講過嗰個朋友咧，俾咗冤枉幾廿萬，股票蝕錢，仲話股票賺幾廿萬要抵稅表先要俾稅，好冤枉噶。佢而家醒咗之後咧，我嗌咗佢整咗 Excel 鏡佢之後咧，佢而家從此之後冇咁嘅事。我話做過不係錯過，不過今次係嗰個學費就好重咯。即係希望咧，大家去投資嘅時候要穩健啲，做乜嘢都要。如果唔識，可以問個會計師先。OK，嗱，好，喺出租物入邊，仲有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折舊。等呢間屋買入翻嚟，咁喺呢度嗱，呢度咁樣撳一撳咧，上咩 Schedule C 嘅，我上一次做咗噶啦，今日唔再講啦吓。如果你想唔係好明上邊嗰啲咧，就去到第8堂課。呢樣咧就今日要講嘅新嘅。我有呢個係因為我啱啱正話講完國語堂，呢個叫做 E 嗱，呢個就係第一個出租物業。因為你有啲人咧有好多個，咁所以咧你喺呢度分開，哪怕佢唯一一個咧寫咗1先，咁到時咧佢有第二個嘅時候，你寫第二。OK，嗱我中意咧就寫嘅 E1喺前邊，E 就叫做 E1。如果第二間屋佢係 E2，咁就容易睇啲。呢個地址盡量把個 city 寫得短啲，因為咁樣到時睇。咁呢個日子買入嗰個日子，嗱，梗係呢間都係100萬。三藩市好得意噶，個地仲貴過標點噶，真係40-60咁上下噶。但係有啲 city 唔係，有啲 city 擔心得平，有啲 city 調翻轉，啲地唔係好貴。喺個地勢表嗰度有，上網都睇到。嗱，咁跟住咧呢度，咁有時咧個地勢表個比例咧唔一定係有咁啱得咁巧用100萬嘅，咁你就要攞出嗰個比例，再乘翻嘅買入價，就計出嘅地同埋 building 嘅數，即係你要上網去揾出個地同埋 building 嘅比例，跟住乘翻嘅 purchase prices，咁樣計翻出嚟。好少我啱啱有咁啱得咁巧喺個地勢表入邊整出嘅個 total value、assessed value 題同你嘅 purchase value 一樣，即係唔係咁多嘅，所以呢你多數都要做一個咁嘅手續，把佢 copy 落嚟，計翻嘅 percentage，再乘翻嘅 purchase prices by each，咁計出嚟。嗱，咁樣咧，梗係呢間屋唔使裝修，淨係咁人哋裝好晒，你就咁
入字。得正常冇咁好彩，你要裝修嘅時候，可能要加啲 fixture 啊，見大家喺呢度 improvement 啊咁。咁裝修嘅時候，其實我哋嘅口語講裝修，其實喺稅法上邊係分3類嘅。一種係當年即刻可以扣咗佢嘅，叫做 repair 喺呢度。比如水龍頭壞咗，要揾師傅嚟整，或者廚房入邊有啲爐頭壞咗，我要想去換咗一部分，唔係全部爐頭，嗰啲叫 repair，即係唔係全新，即係去換一部分嘅零件或者一部分嘅結構嘅嘢，嗰啲人工帶料一齊咧可以扣。咁當然，如果人工就喺上邊，如果分得到料就喺下底，就要嗌張一師傅揾個材料單俾你 copy，咁你寫翻一張一模一樣嗰個單嘅錢俾佢，嗰個錢咧你可以扣呢個稅。裝修師傅唔算收入，因為佢幫你買咗，你俾翻佢錢翻佢啫嘛。對於佢嚟講，佢冇賺到1分錢噶。即係比如佢去嗰個你唔得閒，佢幫你買完翻嚟，佢幫你代俾啲錢，你而家俾翻錢俾佢。但係咧，佢人工咧，佢要報稅。OK，咁最好分開人工還人工，料還料，咁就唔使搞到人工包料一齊嘅時候，就要1099一齊上。1099咧就，如果你分得開嘅話咧，supplies 咧就唔需要1099，人工就需要1099。如果超過600蚊一個人，但係呢好多時嗰啲裝修工人咧，譬如我今日叫佢嚟佢整過咧，佢就唔想攞1099，佢想攞現金喎。咁樣係唔合法嘅。我哋而家 recording in the training，OK，嗱，我哋做任何嘢一定要 legally，OK，嗱，我哋今日嘅 training 咧都會上去 YouTube 噶，OK，所以咧，喺個 law 入邊講，開明示意問你噶，did the taxpayer make any payment 喺2025年 requires 1099，你一定要答呢個問題噶。咁 yes， 咁你又要，如果有冇出1099？如果你話 yes and no， 咁咪即係響稅局嚟查你咯 ，right？嗯哼，咁即係話唔係啊，嗱，我睇呢個有錯，你捉佢啊咁啊嘛。咁嗱，但係而家又點啊？呢位阿生話，你話哦咁咪 no 咪得啦咁嗱，未住呢度 no 咧，跟住呢頭又有超過600蚊以上嘅開支，咁你做會計師，你做報稅嘅人咧，你仲喺呢度喎，仲有呢張表喎，即係超過600蚊就要俾1099啦。一個人你睇咯，呢度喎，睇下呢度，睇下第4呢度，你讀一讀佢。Any information provided by the taxpayer if the party are reasonably known to you in connection with preparing the return appear to be incorrect, Incorrect, incomplete or inconsistent。你睇 double negative 啦，呢個全部 double negative 嚟噶。Incorrect、incomplete or inconsistent。喂，如果你係會計師，如果你係有 tax preparer license，你係有 EA license 嘅人，你冇理由唔覺得佢呢個嘅客人講俾你聽係自相矛盾噶喎。嗱，如果佢講話呢個係 no， 你夠唔夠 say no 啊？而家仲嗱，你睇嗱，擺到明啦，見唔見800蚊啊？係啊，梗係呢個又係得一個人做嘅，咁呢度係咪要出1099啊？呢度800蚊，咁所以呢，咁你呢個問題係咪要 yes 啊？如果佢又冇嘅話，咁你係咪請稅局嚟查佢啊？如果你話 no， 咁稅局問你點解咁樣都係 no 啊？咁你係咪要罰500蚊啊？due diligence 啊？如果兩個人咧，兩個人得啊，兩個人得。你比如阿 Jayvin 同佢老豆一人同我哋做400蚊，佢哋兩個都唔需要出1099，係可以。咁你要 make sure， 咁你咪問佢咯。呢800蚊係一個人嘅，仲係兩個人，有冇其中一個人超過600蚊？你作為報稅嘅人，一定要問呢個問題。嗱，你見到客仔俾嘅錢係超過600蚊，你跟住落嚟，你要問先生或者太太，
呢800蚊係一個人做嘅，仲係兩個人或者超過兩個人，有冇其中一個人係多過600蚊嘅？係一年之間，唔係一次喎，係由1月1號25年至到12月31號25年喎。一年一年之間總共嗰個同一個人，佢每一次可能收嘅錢低過600蚊，但係總數一年之間你俾同一個人超過600蚊或者以上，今次係600蚊或者以上，唔係超過600蚊。但係即係譬如佢揾你報稅咁啦，咁跟住佢話佢未俾，即係佢話佢就叫我哋譬如幫佢出1099，佢話佢知道要俾，但係佢唔知道點俾，因為係填份表啫嘛，係咪？嗱，出1099，佢要填張 W9翻嚟，要攞對方嘅工卡名同埋地址，咁就可以出。但係咧，出1099有一回事，報稅係第二回事。咁佢哋 OK，一出咗1099，而家需要出1099，而家又出咗1099，並且又係我哋幫佢出1099。如果唔係我哋幫佢出1099，我要眼見到109個級別。佢會 OK，明白。佢會拎嗰張1099嚟俾你係啦，睇咯。咁你做咗咧，咁你就叫做甩身啦。係，咁你啊，你就夠膽 say 呢個 no 啦。no 先係好嘢嚟啊 ，no 先係 good answer 嚟㗎呢度。Number 4啊，double negative 啊嘛，冇唔 correct 嘅，冇唔 incomplete，冇唔 inconsistent 啊。喂，如果你講得 yes 就唔好嘢嚟㗎。有啲人或者唔識啦，如果未做幫佢做咯，係咪？ no，稅局唔 accept 你唔識㗎，你唔識，你有個責任去揾識嘅人。唔係，我講啲客仔，即係譬如佢未填1099咁，跟住可以即刻係啊，幫佢你要做翻。同佢講，如果佢唔得嘅話咧，嗱，舉個例，我哋嚟呢度，我哋今日嘅 training 上 YouTube 啊。Very good。嗱，呢度592蚊，呢個就唔需要1099。係啦，嗱，呢個唔需要1099，但係呢個有呢個，梗係呢個係話哦，呢個係500蚊，咁呢份稅表入邊咧係冇需要1099嘅嘢，因為點解咧？呢度有列息跟有列息係唔需要1099嘅。如果淨係材料運材料 reimbursement 人工運人工，如果你人工包料咧就兩個一齊都要加1099。嗱，所以嗱喺如果呢個 situation，你調翻轉就可以咁啦 ，no 啦。你亦都佢嗰個 repair，譬如嗰個客人話佢寫 check 俾嘅，算唔算係 receipt 咧？ no，check 俾係個 payment of confirmation，not receipt。我講緊 receipt 去買嘢，我明。去嗰個咩，即係去Home Depot 買嘢嗰啲 receipt，買材料啊，買嗰啲，譬如佢哋幫我油，幫我做乜嘢？佢買嗰啲油啊，或者買啲木板啊，整嗰啲夾板啊，嗰啲咁嘅嘢。總之嗰啲叫做 receipt，係嗰啲。至於寫錢俾支票出去俾人工嗰啲咧，係如果你俾張支票700蚊，舉個例或者800蚊，仲反證翻你係幫人偷稅漏稅添啊！唔單止唔扣得稅，仲係你幫咗人偷稅漏稅，係兩個錯啊！第一，你冇出1099；第二，你幫對方偷稅漏稅啊！所以係唔可以扣稅。咁佢話我家真唔得，咁你咪 the best business you don't do。even 你做呢樣水做到半冷坑，做到佢話我一定要咁做，但係我哋個個平時都咁做，我話對唔住，我哋唔做，明唔明啊？即係話如果佢硬住話係啊，我不嬲都要一定要超過咁，我哋照打噶啦。就比如咁都佢咁都照打噶啦，冇單都照打噶啦。咁我話我哋唔做，除非你有1099跟俾我睇。Otherwise 咧，佢另請高明，我哋唔做。因為點解我哋唔做咧？我哋過唔咗呢個 due diligence。我問你，就算你好中意食魚生，你見咗嗰啲魚生入邊 something doesn't look right，你都唔食啦嘛？唔覺意放自己中意立咗個盤，見到放落口之前睇落都唔係好妥，咁都唔食啦嘛？
或者就算放啦，就嚟俾落個口聞一聞，咦，好似啲味都唔同平時食啲嘢好似都唔妥嘅，都唔食啦。即係話世界之大無奇不有，但係我哋係 professional，我哋一定要合法。你嘅 license 好辛苦考到，你只要做錯一次嘅，稅局會釘你牌，釘咗牌之後咧， OK，我問個問題嗱，如果一個 handyman 佢幫人哋裝一個 CCTV secure camera，咁個 camera 本身1000蚊，佢收人工係550蚊，咁人哋寫張 check 俾佢1550蚊，係需要109，而家咁需要109，但係係啦，但係如果佢寫兩張 check，但係如果佢寫兩張 check，另外佢嗌個handyman 攞張 invoice 翻嚟 make 咗 copy， 一模一嗰度係1100蚊齊頭，或者1115個6毫半，1115個6毫半照寫埋 invoice number 喺度。嗱，咁樣咧，如果個 handyman 佢攞張 invoice itemize 咗1000蚊 material， 550蚊 labor，咁佢 deposit 咗嗰啲錢之後報稅嗰時，人即係冇超過600蚊啫人工，係咪？你係需要第一擺張 check 分咗兩下，兩張 separate 嘅 check， 第一張 check 叫做 reimbursement。OK， got it。reimbursement 跟住咧寫埋嗰個 receipt date and check and receipt and number。OK，喺個 memo 嗰度，1100蚊舉例啊，咁你咪寫咯，咁咪係好啦，咁就好清楚啦。咁啊清楚啊，冇事噶。其實稅局好簡單，稅局知道需要 surprise， 有單嗰間鋪頭已經升咗佢報稅上去，咁其實佢唔需要 confirm， 稅局報查帳就需要有 receipt， 要比如你裝修嘅時間，你嗰個 receipt 就係裝修嘅時間 receipt。你有乜陣間今日做嘅裝修，去到攞咗2年前嘅 receipt 出嚟就，或者早3個月嘅 receipt 就唔啱噶。即係個 receipt 要 happen 喺嗰個 around 嗰個時間，喺裝修嗰段時間入邊 is reasonable 嗰個時間 ，OK。並且咧，因為你最後你寫張 check 有個 day 噶嘛，係你寫張 check 有個 day，嗰個 day 同埋嗰 receipt 嘅時間咧，應該唔相差得好遠嘅。喺佢裝修期間，必須要佢 cut 2張 check 都明白。OK， 清白啲嘛，咁先叫佢代表自己好清白、好清楚啊嘛。清白加清楚，其實好簡單嘅就係 documentation。即係咧，我哋細個嘅時候，越嚟越大嘅時候，你好成日厭煩嘅，你老豆、你阿媽、你阿嫲或者哇咁長氣咁慘氣啊！唔係啊，你想做得好，你就要長期參與 make sure 穩陣啲，你自己排嚟㗎。係喺啲買賣房屋嗰度，好多人做錯晒嘅，其實。係啊，你要自己係去保護你自己。你咁辛苦，但你而家讀緊，你哋個辛苦先考咗個牌。你嘅牌每2年都要 renew，跟住每年要 continuation。另外咧，你每年咧你要 make sure 你冇俾人釘牌，你要。即係我哋俗稱冇人俾人釘牌，即係話你要辛辛苦苦賺咗個牌之後咧，你有牌先係做到嘢噶。咁所以咧，你做呢啲嘢嘅過程中，呢度唔做咧，罰500蚊噶。另外咧，呢度做錯咗之後，稅局問你，其實我哋做每一樣嘢好簡單，要有法律嘅根據，有稅賴嘅根據。點解我咁做？咁我哋稅例嗌我哋嗱。呢個就係稅賴嘅體現喺呢度，喺上邊右上角嘅 A 同 B 嗰度咧，其實問到好清楚噶。其實呢個軟件公司做出嚟所有嘅嘢咧，唔單止幫客仔合法慳稅，亦都幫我哋報稅嘅人咧 keep 得住我哋會嘅牌。如果你跟足嘅軟件咁做咧，你冇事噶，見到嘛？嗱，你見到係 yes 就 yes， 如果跟住落嚟咧，呢個 yes 嘅話咧，你一定係要呢個 yes， 你先做呢個生意啊。如果做完呢個 yes 咧，你咁咪靠害咁，你真係即係請
稅局嚟查帳嘅，因為啱嘛？係咪？如果你哋咁嘅話咧，咁你先做啊。如果咁樣又冇1099，佢又硬接頭，一定要做要靠咧，咁我哋對唔住，我哋唔做。明白。嗱，我哋可以靠到，比如我哋只可以冇1099，係靠到600蚊以下。OK，咁今日9:56，你哋問得非常之好。我哋今日欲知後事如何，且聽下回分解。OK，嗱，咁你唔好唔記得咗，我哋要放上 YouTube 噶。OK，我哋係咯，我哋不嬲都講要合法化啊嘛。係，我哋所有嘅嘢都要合法，我哋所有嘢都要做啱。OK，但係係我哋唔應該使到客仔俾多1分錢冤枉稅，我亦都唔應該做任何哪怕好少嘅 mistake。OK，好，今日傾到呢度，跟住我刪咗呢個，再一陣間再翻入嚟講英文。咁你一陣間咧，你再聽英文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明啊。咁我而家咧，我冇時你間 stop recording 啦。 stop recording，但係我應該冇時間。我 stop recording 之後咧，我冇時間去，我冇時間去做嗰個 scheduling。而家我而家仲3分鐘，邊有時間啊？嗱，如果你哋自己